嗱，大家睇下呢度，你哋覺得我哋而家見到嘅係啲乜嘢嚟㗎？係咪只係一條平平無奇、隨處可見嘅枯樹枝？定係有啲嘢係我哋肉眼睇唔到、感覺唔到嘅呢？如果我話你知，其實呢度有隻昆蟲喺度，你會唔會即刻張大個口，覺得好神奇呢？介紹返，呢位就係大自然界嘅隱身術高手，竹節蟲。佢哋進化到一個點，就係唔單止個樣生到似竹枯樹枝咁，連身體上面嘅顏色、皮膚嘅紋理，甚至乎每條腿嘅關節位，都做得惟肖惟妙，好似樹枝上面嘅結節，真係巧奪天工。正正因為佢哋呢種超凡入聖嘅偽裝能力，竹節蟲先可以喺呢個弱肉強食嘅野外世界裏面，避開晒好多想捉佢哋嚟食嘅雀仔同其他捕食者。佢哋嘅動作又慢又靜，有時甚至會扮到硬邦邦咁，簡直就係大自然嘅完美特工，真係令人百思不得其解。大自然點解會咁神奇？